指揮站嗰度咧會有個板寫低晒今日抽獎幸運兒嘅編號啦，咁大家唔使擔心嘅，攞住你張飛過去我哋嘅。When to sing, you begin with do re mi, do re mi, do re mi. The first three notes just meant to be do re mi. 除咗我哋人類最好嘅朋友之外咧，仲係我哋警察嘅最佳拍檔喎，有佢哋幫手。跟住有請西九龍護青委員會會長關連輝醫生繼續代我哋咧致送感謝狀俾各遊戲攤位嘅代表㗎。只好試下一個其實唔係困難。有請該撲滅罪行委員會選擇光明路。參與遊戲咧要揀嘅，唔係俾人哋左右到你嘅思想啊！香港女童軍總會。陣間我有機會都要做個攤遊戲玩下先啊！好，跟住落嚟咧，我哋頒發亞軍㗎。亞軍得主係九龍城區少年警訊嘅種族共融日刊抗毒射球嘅。最適合主題獎嘅冠軍係有冇聽過咧？你估有冇上過堂？九龍城奪罪會一擊即中，第3次上台啦！恭喜晒！你哋嘅抽獎券飛尾擺好咗，你落去呢個抽獎箱未啊？因為一間抽獎咧就要有飛尾先得，仲有臨離開之前。忙啊！多謝晒。跟住係香港珍寶跆拳道會嘅代表，稍後時間咧，佢哋會為我哋表演好剛勁嘅跆拳道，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啊！然後就係西九龍青少年同埋撲滅罪行委員會咧，對打擊毒品同埋其他罪行一定會全力出擊，絕不手軟，警民攜手撲滅罪行㗎！